好啦，你唔攞啲翻？冇咩？咩啊冇咗啦。幾正啊！冇咗5粒。我哋下一秒再翻嚟。3、2，耶！開箱入邊嘅零件啊！洗下呢我要塞時間。哇！點解唔使洗嘅？要啊，哇！淘寶嘢洗下要拼唔係淘啊，拼見到我食嘅嘢洗下啲。梗係要洗。好銀啊！好銀色啊！爆銀啊！你睇下，我想唔想打佢？喂，媽媽你隻手因為呢係咪個打開，邊隻手？全部係嘛？睇下有冇問10隻題。手指會似你自己2張㗎。再攞咯，隔離咯。 1、2、3、4。我估唔到85買得咁細件嘅，所以我唔敢淘寶買衫俾大家。偏細嘅上年底褲有限。我哋個班咧講咧，攞個鉛筆都抹咁樣都抹，跟住攞個筆，跟住好咁樣嘅，跟住就哇！後邊可以打開㗎。呢個頭做到燈啊，係藍色㗎。啱佢攞近都冇啱佢。有可以電啊，近嘅話叫苗苗幫你。太靚啦！定太靚啦！太靚啦！太靚，影完啦。係靚啊！